大家好啊！歡迎繼續收睇今集嘅內容啊！咁啊，繼續咧係喺北京嘅。咁啊，上集咧可能有啲口誤咧，就講咗係北京嘅景山公園啊。咁其實呢個公園咧係北京嘅中山公園先啱嘅，係啊。咁我哋繼續喺呢個中山公園。咁啊，上回講到咧有個打卡位咧，今集咧就帶大家嚟到呢度啦。係啦，你會見到眼前已經係好多人喺度拍攝緊。咁啊，之所以咁多人嚟呢個中山公園嗰度打卡啦，一來佢個地理位置非常之好啦，係啦，咁就喺故宮嘅旁邊嘅。咁另一方面呢，就係呢一度有宮廷服出租啊。咁你見到呢，好多人係租咗啲宮廷服喺度揾攝影師幫手影相啊，咁樣嘅。咁通常嗰啲出租宮廷服嗰個鋪頭呢，佢都會有埋一個套餐嘅。即係配埋個攝影師俾你啊，咁啊一個價錢。你會見到呢條街非常之靚啊，係啊。特別係呢個時分啦，秋天，咁你會見到一整條街咧都係種滿咗呢啲嘅銀杏嘅大樹啊，係啊。咁係相當之有意境啊嚇。呢個地方咧好多遊客，咁我亦都聽到唔少香港嚟嘅遊客嘅。相信唔少人呢，就係專登為咗呢個景而嚟嘅，係啊。咁就即係近來呢，中國大陸就特別重視呢個弘揚傳統嘅中國文化啦。咁其實漢服啊、宮廷服呢啲都係傳統文化之一啦。咁所以都係非常之好有熱度嘅呢一樣嘢。或者下次有機會呢，我都製作一個係體驗漢服嘅一個內容啦嚇。咁我都知道深圳有啲地方有得體驗漢服嘅，就唔一定要去到北京嘅。咁當然北京就更加特別啦，因為係有宮廷呢個背景同埋有宮廷服作為配套，咁啊成個畫面會靚好多嘅。係啊，咁大家可以睇下啦，嗰啲樹葉飄落嚟嘅時候啦，如果捕捉到呢，真係特別靚嘅，係嘛？大家眼前都見到啦，好美嘅個畫面，真的是非常非常的美啊！咁啊，你會見到呢個位特別多人影啊，係啊，好多人聚晒喺度啊，係啦，就係因為呢個畫面啊，係啦。咁單單喺呢個中山公園呢，個面積都非常之大啊，所以基本上夠你行大半日噶啦喺呢度，係啊，慢慢打下卡，跟住周圍了解下啲歷史文化，行到攰嘅，咁啊周邊都有好多啲北京當地嘅美食咧可以品嚐嘅。咁啊嚟到北京有咩玩啊？除咗故宮，其實都仲有好多嘅。咁啊長城啦，係嘛，圓明園啊，咁就上次我哋介紹嗰個798藝術區都相當之唔錯嘅。甚至乎中意啲胡同啊嗰啲嘅感覺嘅，咁可以有啲師傅呢，即係踩單車呢，咁你可以坐喺佢後面，咁啊大家傾一個費用呢，咁佢可以帶你遊下胡同咁樣啊，係啊，咁啊特別深受啲外國朋友喜愛啦。咁通常香港遊客就我諗大部分都係去深圳為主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歐美客戶呢，歐美嘅遊客呢，其實佢哋係中意睇啲文化歷史嘅多啲嘅，咁啊北京係佢哋其中一個首選啦。咁其實即係隨住多咗國家可以免簽去中國大陸玩啦，咁我又覺得即係旅遊業界嗰啲朋友其實都可以多啲開發下呢個內地嘅旅行團咯，或者內地嘅旅行嘅一啲路線咯。做一啲文化深度遊咧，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除咗歐美客，其實東南亞嗰啲客戶都相當之唔錯噶。呢個潛在嘅旅客市場即係譬如菲律賓嗰啲旅行團，我自己感覺咧喺香港都多咗嘅。泰國都係啦，係啊，特別泰國嗰啲旅客咧去香港咧，好中意去嗰啲廟宇喎，即係其實呢啲都係屬於文化嘅旅遊之一嚟噶嘛。所以唔單止
華人中意去泰國嗰度拜拜啊，去佢哋當地廟宇度睇下啊。調翻轉，其實佢哋都對我哋嘅廟宇咧好感興趣嘅嚇。最近我聽身邊有啲朋友咧話去嗰啲觀音借庫啊，係啊，咁啊都見到好多泰國遊客喎，係啊，塞晒喺嗰度，我話水泄不通喎，可以形容為。所以千祈唔好睇少呢啲文化遊啊嚇，廟宇遊都得嘅。咁啊，我記得以前咧曾經去過一個畫家嘅屋企啊，係啊，喺北京啊。咁啊，佢屋企咧好靚嘅，係啊。喺香港就好似難話有一個職業係畫家，但係其實喺其他地方咧，畫家係一個幾普遍嘅職業嚟嘅。咁係啊，我記得佢屋企有好多嗰啲雕刻添咯，自己親手去雕出嚟嗰啲雕像咧，人嘅雕像係啊，都整得相當啲靚嘅嚇。咁所以去到佢屋企咧，好有藝術氣息，好舒服嘅。咁你話咁大地方先至可以擠到啲雕塑嘅啫，係啊，佢屋企好大嘅。咁但係即係人哋早年買落，咁所以就唔錯咯，係啊，唔會話係天價咯咁樣咯。但係間屋真係好靚好靚嘅，係啊。咁如果你話選擇唔係秋天去北京嘅，係夏天去嘅，咁就注意下容易比較上火嘅嚇，即係比較熱氣嘅。咁所以定時定候飲翻啲清涼嘅嘢，咁就會可以降一降火。如果唔係咧，我記得以前試過係夏天喺北京嘅時候咧，會好容易流鼻血嘅，真係會。咁大家會聽到啲鳴炮聲啊嚇。呢個位都係好多人打卡啦，你見到啦，係啊。俊男美女啦，係嘛？前面有。係啦，咁啊，香港去北京嘅話就搭飛機咧，就大概3個半鐘機啦嚇。咁你話如果想其他交通工具，例如搭高鐵都冇話唔得嘅，係啊。咁睇下自己個時間充唔充裕咯。咁我都自己試過喺深圳搭到去最遠去過接近鄭州嗰邊嘅，係啊。鄭州之後冇幾耐應該都到北京噶啦，搭高鐵嘅話。咁啊，你話嚟到北方嗰啲普通話同南方係有啲唔同啦嚇，嗰啲口音唔同嘅。咁我好耐冇去過北京啦。咁今次再嚟咧，搭的士嗰陣時咧，同啲的士司機溝通咧，如果唔係用佢哋比較北方嗰種口音咧，咁個的士司機都唔係好聽得明我講乜嘅，係啊。咁喺南方，例如喺深圳，我就冇呢個問題嘅，係啊。咁當然我講嘅普通話亦都帶有呢個港式嘅味道啦，係啊。即係呢個點學都係喺度噶啦，嗰個港式口音係啊，冇辦法噶啦。咁啊喺呢個時候又同大家講下少少啲創業嘢啊，係啊。始終我呢個頻道咧都係會成日講啲創業嘢。因為我接觸呢方面嘅嘢多嘛，咁啊有咩同大家分享咧？就係話，我發覺近日咧，例如喺香港咯，係多咗好多啲金融科技公司，即係蓬勃發展緊呢個行業。咁以前都有用佢哋嘅服務嘅，例如係點解會用咧？就係喺香港開間公司，咁咧就除咗開銀行傳統嗰啲銀行戶口之外咧，其實而家多咗好多選擇㗎。即係佢係一個網上平台咁樣樣啦。咁開戶咧非常之簡單嘅，就純網上就可以註冊到啦。一般咧講緊快則真係2-3個工作天都可以註冊成功啊。咁其實佢背後都係有銀行支持佢哋嘅，係啦，即係你只不過利用佢個平台，咁你可以喺全世界咧都可以開到戶口嘅。咁你只需要有間香港公司啦，譬如咁啊，通常都係用公司名義去開噶啦。因為佢哋主要係主打呢啲企業戶口嘅。
咁咧，你喺個平台開咗一個 account 咧，譬如香港之後咧，咁你就可以陸陸續續咧喺唔同嘅國家咧開更加多嘅戶口嘅喎。咁係大大方便咗做嗰啲外貿嘅朋友咯。係啊，如果需要用到外匯嘅時候，咁你就可以透過呢啲平台咧，咁係收當地嘅客戶嘅錢咯。係啊，呢間鋪頭咧嗰啲包咧好多人買啊，係啊，咁佢係專門賣啲冬菜包子啊，你會見到。係啊，我企咗喺度一陣都見到唔少客去幫襯嘅。咁頭先嗰個地方，即係大家如果行得攰咧，都可以入去茶室休息一下，品下茶咁啦，係。咁不過我見佢啲客都比較多啊，都幾滿嘅，係啊。我相信可能都要預約㗎。係啦，咁啊講翻頭先嗰個平台下嗰啲金融科技公司嘅平台。咁啊，譬如果係一個公司做貿易啦，咁要去找錢俾供應商嘅時候咧，譬如可能喺中國內地嗰度嘅一個廠，咁咧佢都可以幫手係支付人民幣上去嘅，係啦。咁調翻轉，咁你個客戶可能係喺譬如話中東咁樣啦嚇。咁佢亦都可以支援到你咧，喺中東嗰度直接收當地嘅貨幣嘅喎。例如杜拜嘅話，咁佢哋有個杜拜嘅當地個阿聯酋嘅貨幣啦 ，AED 啦，咁都可以做到嘅喎。所以對於做外貿嘅朋友嚟講，係真係方便好多咯。咁啊，有興趣了解嘅朋友其實都可以係向我哋查詢嘅。咁至於點樣聯絡我哋咧？其實我哋咧就喺 YouTube 入邊咧，如果你睇翻我哋嗰個描述嗰度咧，我哋係有個網址嘅。咁啊，呢度都可以再重複講一次啦，就係 AEAinfo.com 嘅。咁啊去到個網站嘅時候咧，你就 contact us 係啦。咁嗰度咧就留低你嘅信息，咁我哋係會收到嘅。任何關於你嘅查詢咧，我哋都會係同你聯絡嘅。咁啊，畫面你見到呢度就係午門啊嚇。咁好多時以前我哋睇嗰啲電視劇集，就皇帝將嗰啲犯人處決咧，就係拉喺度午門斬首噶啦，係啦。咁嚟到呢度咧，當日咧都咁啱有人即係叫我幫手咧，同佢哋影相嘅，係啊。咁啊，即係喺呢個位打卡留念都唔錯嘅，係啊。咁啊，另外又即係當同大家傾下偈咁啦，係啊。咁啊，最近咧我就都有啲壓力嘅。咁啊，原因係咩咧？就係生意咧總會有起落噶啦，係咪先？咁啊，最近咧就流失咗一個客戶啦。咁呢個客戶好重要嘅，因為佢咧係介紹好多客戶俾我哋嘅，係啊。咁你可以當係話係我哋嘅一個好好嘅 referral 嘅一個 partner 咯。咁啊，流失咗呢個客戶，咁所以對我哋嘅收入咧影響都幾大嘅。咁所以而家我就即係積極開拓翻一啲新嘅客戶啦，咁都要面對嘅。咁啊，就住呢件事，其實都係探討下關於一啲商業模式嘅。咁其實商業模式咧核心嚟講都有分兩種，一係就 B to B， 一係到 B to C。咁如果唔係成日關注商業嘅朋友咧，可能就對呢兩個嘅 term 唔係太認識，係啊。咁呢兩個名詞其實分別 B to B 咧就係話係 business to business， 即係話公司對公司嘅客戶嚇，即係做公司客戶。咁啊 B to C 咧就係公司對個人。咁我啱啱講嗰個情況咧就係我係做 B to B 嘅，咁咧就係佢係一個公司客戶啦，佢就會介紹好多其他嘅客戶俾我嘅。咁呢種情況咧，我就接觸唔到嗰個end user 叫做嚇，最終個消費者我係唔會接觸嘅，由佢去負責。咁個好處咧就係省卻咗好多啲溝通嘅時間啦，係咪先？因為你只需要針對你只需要去應對一個人，咁你就可以其實做到背後嘅槓桿嘅一個客戶群嘅，即係可能佢其實係幫你帶住100個客咁樣樣。
咁變咗你只需要付出少啲嘅成本，你就可以做到大啲嘅生意，係啦，呢個係一個槓桿效應嚟嘅。咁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當呢一個客戶去離開嘅時候咧，佢就會帶埋佢背後嗰100個客一齊走噶啦。咁呢個咧就係個唔好處啦，係啦。咁所以亦都係個槓桿嗰個叫做正反兩面咯嚇。就好似你買房地產咁樣，咁你如果個槓桿好大嚇，即係你譬如借好多錢嘅，咁你賺嘅時候咪賺多啲咯。但係調翻轉，如果個樓市係回調嘅，好似而家個大環境咁樣，咁就變咗咧，蝕嘅時候亦都會蝕多咗啦。咁至於做 B to C 係點咧？就係 to C 咧，你就係對個最終消費者啊嘛。咁個唔好處咧，就係你要用多好多嘅人力去應付客戶咯，去應對客戶咯。因為客戶有好多嘅問題要問啊，咁你要及時回應嘅話，咁你當然需要更加龐大嘅團隊去處理啦。咁個成本會提升啦，你要投入嘅資本會多咗啦。咁但係個好處就當然就係你即使流失一個客，咁你都係真係流失咗一個客啫。就會穩健啲咯，係啊。譬如你100個客流失咗一個，咁你仲有99個啊嘛。咁如果調翻轉好似我頭先咁嘅情況，就係如果假設你純粹得一個 referral 嘅 partner， 佢一走，基本上全部客就俾佢帶走晒啦，係啊。呢個就係個危險嘅地方。所以我今年都會主力去開發多啲嘅end user 咯。咁呢個要去投入更大嘅成本咯，係啊，要增聘員工咯。咁呢一樣嘢，但係 in the long run 長遠嚟講係健康嘅發展嘅一步嚟嘅。咁所以我都會樂觀去應對咯，係啦，凡事都唔好太悲觀，係啦。咁你咪當係即係話我係咁諗啦嚇，就係上天俾呢個機會你去認真轉型咯，係啊，要你今年就必須作出行動啦，唔可以再拖咯。咁呢啲都係一啲創業嘅心法嚟嘅，我覺得。即係你唔面對住呢啲挑戰嘅時候呢，咁人總會有個惰性㗎嘛，係嘛？係往往挑戰嚟到嘅時候，你就會有個迫切性啦，有個壓力啦，必須要作出改變啦。咁我哋咪樂觀面對咯，即係真係當係天俾你一個機會去改變咯。與其話埋怨，哎呀好多挑戰啊，好難做啊，咁啊不如轉變心態，覺得我真係幸運喎。我有個咁樣機會去進步喎，咁樣諗會唔會好啲呢？因為我相信今年好多人都同我一樣啦，面對好多嘅挑戰，因為國際大環境係好複雜，咁所以我哋一定要保持一個好強嘅心態，咁先至可以平穩到個2025年嘅。咁大家加油啦，係啦，今集內容先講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